係陳瑩啊。咁睇我呢一身打扮就知道，我而家拍攝緊嘅電影就係講女子加盟㗎啦。咁帶大家去參觀下我哋拍攝嘅景啦。首先嚟到呢度就入嚟啦，咁見到呢一個鐵門唔係好似好宏偉啊，係應該係好硬淨嘅，但係敲佢兩下時候，其實你覺佢用做㗎，但係做得非常之真實，就好似真係破唔到屋過去嘅。咁繼續我哋入去啦，我哋呢個景咧就入到嚟，首先係因為有個playback area 俾導演啊同演員休息啦，然之後咧而家就入去大景啊，呢度就係我哋個飯堂，咁見到而家其實已經拍攝緊一個好大嘅場面，我哋今日去拍攝一個好大嘅打鬥戲，就會用埋一紅燈做呢一個 effect，which 係其實係都幾震撼啦，同埋成班女人一齊去打交啦。今日拍嘅時候我都有啲驚，因為當女人瘋狂嘅時候咧，真係有啲恐怖。好啦，咁呢就係平時食飯嘅 area。